硬裝8萬蚊就可以攞低我身後呢套89平方嘅奶油風風格裝修。Hello， 各位觀眾大家好，我係心水哥。係啦，今日咧我哋嚟到咗惠陽嘅星河單體啦，開箱一套89平嘅奶油風格嘅裝修。業主花費咗8萬蚊硬裝就裝出我哋依家嘅效果。我哋嚟區分一下先。開波之前先嚟區分一下先。我哋所講嘅硬裝啦。即係我哋嘅打拆、水電改造、貼磚，然之後咧就係木工、線灰油漆，呢啲係屬於我哋呢個硬裝入邊嘅。硬裝入邊咧就包含咗咩材料啦？我哋嘅地磚門衛浴櫥櫃呢啲係硬裝入邊所包含嘅。就再者區分嘅話就係軟裝。軟裝係咩咧？比如我哋嘅呢個訂製家私啦，訂製櫃啦、軟裝家私啦、電器啦、燈飾啦、窗簾啦，呢部分咧就係屬於軟裝嘅。咁我哋一齊望一下呢個89平嘅呢個8萬蚊嘅硬裝效果如何？係啦，跟住心水嗰個鏡頭望一望。呢個戶型咧就比較長規嘅。佢咧就係會有一個入戶啦、入戶玄關嘅一個位置。呢邊嘅話就係訂製咗一個鞋櫃。我哋都預留咗插蘇嘅。包括呢度啦，都做咗一個少少嘅設計啦。我哋平時有啲篋就可以直接推入去。就呢度唔使再抬高佢嘅，直接係坐喺地面噶啦。呢度就係一個玄關嘅位置啦，上面嘅話都係我哋嘅儲物櫃啦。呢度到時候咧會擺翻個裝飾畫。入到嚟嘅右手邊啦，就係我哋呢個客餐廳嘅區域。然之後咧，整體係一個直廳嘅一個設計啦，客餐廳。然之後咧，地面咧就係鋪咗我哋呢個80×80嘅油光磚。呢個係80×80嘅油光磚。然之後咧，長腳線咧佢係唔用呢個磚嚟做嘅，係直接明裝呢種超薄嘅呢種踢腳線。係鋁合金嘅一個材質啦。然之後咧，包括上面啦，我哋做咗一個雙眼皮。單邊雙眼皮，因為咧呢邊會就住個餐邊櫃，所以咧就拉平咗。做咗呢個筒燈。呢度做咗餐邊櫃啦，呢度就係餐廳嘅一個區域啦。上邊嘅話就有一個風扇燈嘅。風扇燈呢度擺咗張我哋原木式嘅呢個餐台啦。入到嚟嘅話就係我哋廚房嘅位置。廚房咧原先呢度係有一個生活露台嘅，我哋都係幫業主剝咗之後啦，將個廚房做到一個非常之大嘅呢個 L 型嘅一個廚房啦。呢度洗切炒呢個動線完全冇問題。呢度仲有呢個消毒碗櫃啦。呢度有煮食爐啦、抽油煙機啦、熱水爐啦、燃氣錶啦。所以電掣留得非常之充足。呢度有電掣啦，呢度有電掣啦，包括埋呢度都有電掣。包括入邊嘅櫃，入邊仲有一個儲物櫃。都係有電掣嘅。我哋水電係唔限制位置嘅。唔限位，喺任何地方你需要用到方便就手嘅，就可以預留我哋呢個電掣位啦。呢套方太嘅呢個煮食爐、抽油煙機上邊啦，呢啲櫥櫃都係我哋包含嘅。呢啲櫥櫃都係呢個暖色、白色嘅為主啦，鋁扣板啦，都係我哋硬裝包含喺入邊嘅。呢度業主買咗個小米嘅呢個雪櫃啦，同埋呢個趟門呢個兩個趟門都係我哋硬裝入邊包含嘅，同樣都係白色啦。呢邊嘅話就做咗一組餐邊櫃噶啦。餐邊櫃呢邊都留咗呢個移動插蘇。留咗移動插蘇。呢個儲物嘅功能非常之充足。呢邊嘅話仲有少少嘅一個玻璃門嘅。所以咧喺做餐邊櫃嘅時候啦，可以預留一啲玻璃門，睇自己嘅需要，可以留喺上邊或者一條落根據現場嘅結構去進行呢個設計嘅。業主仲有啲吧台洞板到咗，仲未安裝。依家快遞已經到咗啦。呢邊嘅話就係一個客廳嘅區域。客廳嘅話唔做呢個複雜嘅電視背景牆，就係跟我哋呢個牆身嘅油漆顏色一致。然之後咧就筒燈。呢個筒燈照落嚟嘅話有少少嘅呢個光影效果。佢呢個筒燈都比較特別啲嘅，佢係一個接近於弧形嘅咁嘅一個筒燈啦。然之後咧同普通嘅唔一樣。呢邊嘅話就係我哋喺水電定位之前啦。呢度業主咧係會買一個成品嘅。我哋所講嘅成品咧，即係話現成嘅呢個電視櫃啦，放喺度。然之後咧就會留高位嘅插蘇。如果係訂製嘅話，我哋會留低位啦。到時候咧個櫃拍埋去就睇唔到呢啲插蘇嘅位置噶啦。當然啦，呢個業主就係買咗高位嘅，所以佢要留高呢個插蘇。到時候咧電視擺台又得，掛牆又得。然之後咧
主要呢個奶油風格咧係更多係用呢個軟裝嚟襯托出呢個效果嘅，包括埋一啲窗簾啦嚇，都會揀啲帶花紋嘅然之後咧帶紗嘅呢啲窗簾啦，包括上面啦，我哋都做咗一個風管機嘅風管機嘅效果就係咁噶啦所以咧佢就唔會壓住咗我哋牆身嘅位置啦，或者地面嘅位置直接喺度做翻我哋一個風管機風管機嘅製冷啦，好似呢個89平嘅，其實2匹都可以，或者3匹都 OK 嘅睇因人而異嘅。同埋咧窗簾呢個位置都做咗燈光少少嘅燈光氛圍效果啦做咗燈光，包括呢邊都預留咗插蘇，我哋比如有需要裝到呢個CCTV 嘅都可以有電嚟用嘅出到嚟嘅話就係露台嘅位置啦露台話呢個望山景呢個低樓層嚟嘅望出去嘅話就係我哋呢個山嘅呢邊啦，嗰邊大亞灣啦呢邊嘅話就係做咗一個家政櫃啦，同樣都係一個白色嘅，呢度嘅話就擺咗一個大眼雞啦地面就貼咗呢個花磚花磚嚟點綴，上邊嘅話就係固定嘅呢個晾曬區晾曬乾嚟嘅啦做咗波浪嘅佢就唔會走嚟走去，包括啦我哋上邊呢度嘅話有一條係可以攞落嚟嘅晾曬呢啲小衣物嘅都係 OK 冇問題。呢邊嘅話同樣係裝咗我哋呢個蚊網啦呢個可以後裝嘅呢度可以後裝嘅兩線，呢度兩線推埋一齊就可以起到一個通風同埋防止蚊入嚟嘅一個效果噶啦同樣啦，地面我哋80×80嘅呢個柔光磚通鋪入到嚟嘅話3間房啦，一個廁所嘅呢個廁所咧係做咗一個外置嘅洗手盆入邊嘅話先係我哋呢個沖涼嘅區域啦，咁樣嘅話就唔使打交咯有人上廁所，因為得一個廁所有人洗牙刷面入邊用廁所都係冇問題，做咗呢個長虹玻璃嘅呢個洗手間嘅門啦我哋呢個歐派歐百利嘅呢個房門啦呢個歐派歐百利嘅呢個房門係我哋硬裝套餐入邊係包嘅呢邊嘅話就係做咗個衣櫃啦邊上做咗呢個角線，呢個石膏線啦依家就唔會做啲花紋嘅，其實係做一啲層次，比如可以做雙眼皮嘅都係 OK， 包括呢啲窗簾啦都係做咗少少花紋嘅一個窗簾嘅木嘅床啦，我哋米半床入到嚟嘅話呢度仲有張碌架床，呢間房比較細所以咧做咗個碌架床啦兩張床上邊啦高度樓底都有咁高，上面瞓啦就唔會壓抑噶啦。下邊嘅話呢個碌架床係成品嘅，下邊仲帶埋櫃桶嘅，可以儲物啦呢度再擺個衣櫃。呢間房比較細但係咧佢擺個碌架床正常小朋友用都係 OK 嘅呢邊嘅話就主人房嘅話就擠咗張6尺床啦呢度做咗個衣櫃啦然之後咧上面做個風扇燈啦呢張床仲未拍正嘅，到時候咧有梳妝台所以電掣啦預留嘅都係非常之充足嘅。同樣啦都做埋呢個蚊網嘅房間都做埋呢啲蚊網。蚊網嘅話好似我哋後裝嘅可以做呢啲上推嘅上推嘅呢個蚊網啦或者係基本上係做上推嘅，可拆洗或者唔可拆洗嘅因人而異，自己去揀然之後咧呢邊嘅房門全部都係白色嘅，整體咧以呢個非常之溫馨嘅一個色調啦可能唔知拍出嚟會唔會感覺到呢個有少少黃黃地光嘅現場感覺非常之溫馨嘅如果有中意呢種風格嘅業主啦，可以入線翻深水哥嘅 WeChat 或者 WhatsApp 攞啲資料參考對比下包括啦呢啲奶油風啦都做過非常之多嘅案例嘅呢套整體硬裝8萬蚊89平整體嘅效果啦，我哋用到嘅係一線品牌嘅材料同市面上啦好似有啲好似用2線嘅就會再增少少價錢所以咧我哋裝修講嘅係質量，講嘅係呢個質素，因為咧平有平做風減誘人因為咧各種各樣嘅裝修材料都有所以咧好嘅材料佢嘅質感係唔同嘅，所以咧各位有需要裝修嘅業主啦都可以對比一下都歡迎入線翻深水哥攞啲資料參考對比下。如果對呢套單位有興趣嘅同樣都可以問翻深水哥攞啲資料參考下，好嘛？咁我哋今集呢個星河單提89平嘅單位就分享到呢度啦，我哋下集再見，拜拜。